今日咧，哇，翻嚟真係好熱鬧啊！咁我咧就主要咧就負責咧係透過口琴咧係同佢哋一齊呢個共賀呢個中秋。原來佢個個首歌都識嘅，仲叻過我喎，好開心啊！平時咧我就嚟呢處咧係我哋有個探訪計劃，每次都係個別同啲探訪者傾偈嘅。我哋通常咧就每個月探一次，total 咧就探4次。我哋通常就同啲院友傾下偈啊，俾佢睇下佢想分享佢嘅生活啊，或者各方面咯。咁都好多謝黑暗中對話希望大使呢2期嘅探訪啦。其實當中大家都有好多準備功夫，譬如都會事先了解下院友嘅一啲興趣啊、喜好啊。我試過好幾次㗎啦，個院友咧，其實佢離遠見到你咧，佢都會好開心咁樣去嗌你個名，然之後，哎呀，黃姑娘你嚟啦咁樣，其實咧真係好開心。就算係簡單傾談，譬如日常閒話家常，又或者講翻以前啊，又或者投其所好同佢哋去唱下歌啊、傾下偈啊，咁其實呢啲全部都係種種都可以幫我哋院友豐富翻佢哋嘅生活啦，減少個孤獨感嘅。因為年紀大咧，如果同佢分享咗啲乜嘢咧，佢未必會記得好清楚，但係喺個潛意識嘅裏邊，佢哋係感覺到嗰種溫暖嘅。院友知道原來希望大使佢哋原來係都有佢哋嘅限制啦，眼睛上面嗰個殘障啦，咁但係其實都俾佢哋嘅熱情啦，同埋咧佢哋嗰個堅強都感動。其實對院友都有一啲啟發啦，係啦，咁佢哋都可以再積極啲去思考下自己嘅生活啦，有一啲即係新嘅諗法。當我做咗呢個服務嘅時候，我就發覺其實每個人都有好多唔同古仔啊，只不過平時見到嘅時候，佢未必同你講咁多，係真係要面對面坐低喺一個空間靜靜地咁傾嘅時候，先發覺哦，原來每個人嘅經歷都好特別㗎喎，即係唔單止係我一個咁樣。咁所以我好開心可以即係我用呢個視障嘅身份，我能夠鼓勵到大家啦。咁若果遇到一啲好積極嘅例子嘅時候，亦都係佢哋係鼓勵返我。多謝咪咪，好感謝你。我都好感謝你啊！你啟發咗我一個咧，原來我嘅説話可以真係幫到我嘅，真係幫到我嘅。謝你，個人好似通咗咁啊！係啊，實輕晒㗎。我真係好開心，我繼續努力，你都繼續努力，大家一齊努力，好唔好啊？好，多謝你哋啊！